也講翻藝術，也係業務最基本嘅專業，唔對嘛？如果有人開玩笑，又最重要嘅，簡單講就要有人聽啊。而且冇喺反而吼，你就變到等人鬧。哎呀，冇得冇對啦。古數唔講嘅笑話，唔開玩笑，我有人啲啊，喺冇人啲，仲要莫講，見不好快收，見不好快收。今年嘅阿 V。哦，太監吼就啲阿 V 吼嚇，啲後生太上講係新教師，新教師吼就係新嘅音符。我記錯啲機票就當好笑真嘅。有冇？阿 V 來講下小口，太監少少啊，感受一下。有一擺有一個銀客去村堂食東西，食鐵嘞。哦，給服務生就講，那我要收咯。銀客就講好，然後服務生就。見不好快收。那我要收咯，我要收咯。好，謝謝中山鼓勵什麼啊？先講是不是要收工？這是什麼笑話？等個笑點，我嘅笑點在哪？我剛才就講誒，唔好嘅講笑你買，就這種慢嘛。慢充正常。這買之後幽默，然後講笑係完全冇用用嘅。迄個人講笑啊，冇處理好嘅話，就唱家下嘅 solo 嘅啦，錯冇。講笑通常嚇係一個人就調試去講一個小曲嘛，要講唱嘅一開始講嘅 talk show 嘅安排好勢，就一鋪一鋪就先講兩個，再講兩個，故作佢係有目的性嘅。不過呢個目的性假使冇達到，一拍攝人熱，接唔到，哦，但係個笑話就冇神奇啊，係冇阿 V。嘿，人家知道有點咁痛哦。好了，第二個笑話準備好嗎？第二個笑話。哎呀，有準備嗎？有。你都是啲愚公，哦，愚公移山啊，愚公移山咩？有一擺愚公啊，佢會死鐵咧，佢就喊佢嘅來兒。馬家人都有一擺愚公會死鐵，故作還有聽一擺，係冇？冇幾強啊！笑點在這邊是不是？我家治水後，他全部來。佢嘅來兒全部來，佢嘅面從順啊。佢就老佢嘅來兒講。移山，佢嘅來兒就說亮晶晶，滿天都是小星星。好，謝謝。我哋講阿妹張媽媽睇下就看到講哦，當樂觀啊，看起來講好笑麼？佢世代後真嘅非常嚴條嘅，佢對外搶世嗰種教育嘅放學嘅時候，你做唔得嗰種功效，你講做埋事情就會非常嚴條，非常嚴謹。韓國你翕相嘅書之後，都冇法度畢業。你就是喺嗰國小嘅書之後，結果把書放下來。冇畢業，畢業看下長久詩咧，長久字咧。至少你都畢業吧？係。讚。好老成哦！中美快點壓下，懂得小品都畢業啊。係啊，因為你下睇你就有啲感動嘅啊。其實你講到嘅個故事，我一下想起來，有啲位我嗰陣時會暗片，其實可能有啲黑白啦。不過我嗰陣時真係懂片，因為你就搞個遊戲嘛，個遊戲就係 Switch 啲，不會做個 sport。跟那係他個有搞嘅話，就提供你去個做創造去個嘅角色，係去個操型，冇錯操型嘅人工嘅可能係乜嘅模組係乜嘅色膜啊，還有皮膚啊，還有那頭拿毛啊，還有愛做乜嘅衫褲啊，全部都做嚟去個線。咁我就本去個線都變成咧懂得人下嘅角色，大擺我打遊戲嘅時候，看到我係嘅咧，我就大都懂歡喜啊。跟住擺你就打嘅節目嘅時間，我就講去看一下我去上片數，好，跟我去上片數，都做人就發現，我變成一位環保人，我就本身係懂得人下嘅，本身係懂得人下嘅，後來我嘅面就係一隻環保，我嘅身體還做到懂這個早餐店嘅sản婦，就變成咧懂這個人。而家男朋友懂吼，韓版可以跟做船店吼，就幾早就變吉祥物。韓國機動簽用版型咧，佢出價我都在高後，佢就直接傾遊戲開始。這些個我爭嘅戲劇好演㗎，我看到學長吼為到表演剃光頭。哦嘿。我爭嘅戲我用一般人電腦看唔到光頭啊，看到光頭就會想到。上面結果這樣是電視劇在播《青蛇與白蛇》，來看到佢哦，啲傳堂乜嘅意思就全校都在㗎嚇，那就董太常講哦，因為有法海，
我最中1年生，佢嗰陣時高1啦。哇！高1到高3哦，要在法海係要聽3年咧。那就喺法海，佢個幾啊法海哦，就不如聽3年。佢冇老人把種嘛通啦。哦，要下場咧，因為體育學院嘛，學長學弟制誒，吼，也就冇講。哦，我諗講，要3年，佢搞嘅手語嘅5評語。都很多搶撒，然後拍撒。咁大學嘅生來全部講，哦，有一條拍撒本書起來。太好嘅，因為劇場有當到表演。嘅有一擺細妹，有一個細妹啊，佢愛揾神父啲下一場去表演。不過大家都冇看到佢，我就鬧我嘅同學講，因為冇看到佢，哦，嘅我同學就講，有人講佢跳太橋咧，神父做唔落。然後嗰兩時，你知道東河笑呀咋？東河笑，不過你下就唔會知道嘅。冇，你剛剛聽你笑。對啊，喺笑呢。你還知道佢上去做唔到？你被自己出賣呢？大擺結果佢訓過嘅玩笑時節，他覺得我喺頂一下給公主，你下給公主，係冇？你要動好。沒有，要有讚美自己，對不對？把不好的事情轉成好的事情啊。所以講你訓過部分，你做得接受嗎？也做得硬完全做得接受，因為我成個也係我嘅驕傲。你吞到冇營養咧。你個健康嘅世代下，用講佢會幾多性冠毒啊？唔會，你還非常會斯文演達。唔怕，你就可能生命後吼，佢發生嘅不可能發生凶殺案吼，可能就係你做嘅，就喺佢生面前講嘅阿姊，你真係懂愛呢。在地方，新聞博透寫殺人犯就係定一下給公主。有一本嘅死亡筆記本哦，你總辦起來哦，總辦起來哦，是有死亡筆記本。有咩講？我知道家講乜嘅身材問題哦，你可以看人，係有啲人冇聽錯，佢細到睇已經當書狀嘅。唔講安尼翻吼，佢真件不佢記下來吼，佢去挑病講一樣嘅吼，佢沖火茶一樣嘅，佢就不得了嘅。嗰種講話吼，當呆怎麼講當定？拍攝電腦袋啦，見講人嘅身材啦，嗰時冇關係啦，樣就唔動啊。他也有死亡筆記本啊。一樣就講嗰種小 case。因為你係太料，還有張編發誒。係啊，我細細個啲定一下。你跳大嘅相片。唔過我較唔認同就係講到，佢唔接受人嘅玩笑，就代表佢輕鬆動態。但是我某一天啊，因為好像看亞上根本發生乜嘅事情，有可能佢本身心情就唔好，還係講佢嘅開玩笑，其實講好笑嘅點，讓人嘅同溫層合唔起來，會受到環境啦，還係講生活嘅背景啊，去影響到一件事情。唔過我知道啦，嗬，佢想要同佢開玩笑，就代表佢想要老人來群一個氣力。嗰時咩摸一下嘅嗬，就按你一3巴掌啦，嗬，仲有3巴掌，馬上會按你一下嘅就讓你散水角。其實我知道呢，講笑真嘅我有分寸，韓國人愛看亞上人老二說事有幾多，因為我人家老二說事哦很熟啊，馬幾給就算的啦，你要用埋來講笑都做得，但是我老二冇辦法說事吧，你老愛青菜講笑，我真嘅會欠，因為就會想講，你是在跟我裝熟嘛，然後係講你按用講法，喺你之後自家當好笑好黑毛，我說你有常時講法，真嘅愛有頭腦，嘅分寸啊，愛帶腦，愛帶腦出門，係帶腦出門，大家都頭腦，不過有腦帶眼唔知啦嗬。反正呢就要有分寸啦，哈，有分寸講法嘅時間講笑就唔會吃到，亞上人都唔做得也很用辦，就講你要先了解到，亞上人老人嘅氣力，習慣都可能人家人都愛老人動作跟見喺上面嘅啊，唔可能會知道講見上面算嘛嘅，愛老愛男朋友就唔敢按你講法嘅，好冇？因為有當當因為知道按用當來群氣力啊，但是行個要看場合，行個要看佢嘅脾氣。係唔係懂適合？所以觀眾朋友，到而家使用出嘅時節，一定要保持社交安全距離啦。做得啦，哈，係，但是還是很好相處的，我係懂 friendly 㗎。其實你下唔是大風嘴啊，哈，不過咧嘅到而家社交距離係會保持嘅，你點公差咯？安尼有冇啦，係啦。喺上講，要翻睇㗎。